好鱼放一边，把坏鱼放一边，就在那刹那红海就分开了。今天有很多观众不认识上帝，重点是上帝已经认识你，他也知道你现在在听我讲故事。咁我最近咧就有人俾我睇一本书，其实我睇呢本书最大嘅得益咧，唔系我得到啲咩新嘅资讯，而系将我过去好多年我睇唔到嘅问题，我发觉原来喺书本中间一语道破。乜嘢叫问得好啊？问得好就系话问就好啦。我想請問一下，嗱，《創世記》裏邊講咧，就話個人類歷史大概有10000多年啦，但係進化論咧又話俾我哋聽話有幾百億、幾十億，即係好似好耐好耐嘅歷史。每日與主同行，弟兄姊妹今日要同大家睇嘅係《馬可福音》6章。呢一個島上邊有一個承襲咗多年嘅傳統，就係、是、如果有男子要迎娶女子為妻嘅，都要牽一頭牛去做聘禮嘅。你的配偶究竟在你心目中又值几多头牛？自古至今啊，耶稣基督是边个？都是一个比较具争议性的人物。跟住一条新嘅手咧，要老师抱佢上去。但你一定要认识清楚，知道佢是月利率啦，还是年利率嚟嘅？净系还 面批 的话咧，每个月好像还好少，譬如1200元咁样啦。咁原来咧计计埋埋咧，系总共还13年5个月。有好多人话咧，男人系需要咧帮助。但今天咧揾嚟兩位朋友咧，佢哋係好兄弟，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可以彼此嘅扶持。好，又係1386嘅時間，再提一提大家，唔係股票諗法嚟㗎，係講緊一生快樂，咁希望咧呢個節目咧能夠將呢個一生快樂嘅。